呢個小欖南收費站。咁就自動俾錢啦。我哋今次嚟呢，就係返去我哋嘅故鄉樂松睇下嘅。樂松沙膠。好，介紹下我哋而家喺咩地方啊？呢間屋咧就係我老豆喺度出世嘅，講緊咧呢間屋就係老豆嘅阿爺分出嚟俾我老豆嘅。好，向上反。呢個係廚房嚟嘅。咁呢一棟又係乜嘢啊？呢一棟咧係你老豆阿爺起嘅，係要嚟啲炮樓嗰啲咧，你上面見到有啲窿咧，係俾你做保護嗰條村啦，喺上邊射槍嗰啲咧，見到上面有個窿。呢個幾窿啊？有啲窿喺度。呢啲咧就係你懟支槍出去咁樣嗰啲咧，即係咁樣動支槍出去，呢個就清楚好多。聞說咧就話呢間咧係阿二叔嘅。哇！原來我哋係有自己嘅閘口嘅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好，行啊！嗱，中國咧係買到 Ford 㗎，你哋唔好亂噏啊！呢啲咧係無人攤檔嚟嘅，自己咧走去篤手機俾錢。但係咧，我哋竟然發現咗咧好耐冇見過嘅沙炮。
是啊。是啊，我们之前就从那里进来的呀。